係，我係雪邊娜。話說我上次去機場拍 Day2 嗰陣，2號客運大樓仲未開，既然依家開咗，就等我同大家去探索下啦。Let's go！我12點幾去到機場 Terminal One 係喵，行咗5分鐘都唔使，就去到 Terminal Two 啦。我上一層就見到呢個香港機場發展里程展，我中意呢個入境閘，入邊仲有得影相添。哦唔係，OK 你咩都見唔到。Anyways，我上多層就見到好多好多海豚，當然唔少得 vending machines、扭蛋機同埋夾公仔機。Oh my god！唉，又冇咗20蚊，跟住就到 lunch time，呢度都有唔少選擇。既然我 Day2 都係食麥當勞，今次就梗係要食埋呢度呢間啦。咦，我啲娛樂包醬呢？哦，喺度。Nice。食完嘢，我決定睇下下一層啲店鋪，跟住俾我發現71有得吸人仔。我想講，我原本以為 Terminal Two 新開嘅可能多啲嘢行，多啲嘢玩咁樣啦。佢係多啲嘢玩嘅，但係佢啲鋪頭同 Terminal One 嘅差唔多，就係多咗個展覽，多咗夾公仔，而且佢啲鋪頭甚至係少過 Terminal One 嘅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 Terminal Two 都值得去嘅。Anyways，總之依家我冇嘢做，咁啊，返屋企啦，拜拜。